好似冇得攞。嗰啲 game 冇得 lock 人，全部都係自己手動。個滾軸轉可以換武器嘅咧，就係咁1、2、3、
續騷擾下佢。我收到現場大個女 fans 嘅提議，想考下你一條數學題。咁啊，我開個計數機先，我自己都唔係好識得嗰啲數學。咁就25乘2再加9再除8係幾多？佢唔在內啊，乘2係10啊嘛。係啊，好啦，我哋唔使計啦。咁我哋一陣間個答問題個環節再一齊頒獎嚇。好啦，下一位啦，快啦，我哋其他觀眾都等咗好耐啦。Here are your awards from Scott。第幾個啊？嚟一個真係識不消不賣。係啊，嚟一個真係識玩嘅，係個個日反出嚟就玩。咩好睇啊？要唔要轉去影佢嘅正面？我識玩過呢兩個。咪影到佢嘅打機咯。都係好難得見嘅正。有得即係又識玩㗎啦呢個。可能循例地講，唔知我都應該唔識玩嘅。哇！大個用揸鼓啊！鬼笑佢啲啊！男人嘅浪漫就係用揸鼓。佢哋就會好立白。白色嘅奶糕啦。優啊！哇！迪歐係你要識喎。咩啊？迪歐支槍係幾多嘅？係啊，應該係啊，先見到佢綠燈。係啊，又想去打唔知佢咧，而家換翻。揸鼓啊！你又話揀隻普通啲嘅，你揀咗揸沙燈㗎啦喎。更加低血，更加馬山你都要揸鼓，唔識嘅。吉路啊！低血啲嘅，你撳落去就揸鼓二啦。一係就馬山專員揸鼓。啱啱啊！大個話想提升佢自己嘅。佢要學識三倍速啊！仲加快個進度。咪應該玩影嗰陣時間影啊嘛。你開波再贏㗎嘛？係啊，玩影嗰陣係啊，因影啊。為隔離都要贏，都要有鏡。係咪要影㗎個？如果係我擺前面。好啊，好啊。打條。正常應該係屌嘢。清起，得唔得？係啊，有咩問題想問啊？快啲話俾我知。即係我條數學題係咪？你條數學題未問先，你數學題睇下先。包咗兩個。
覺得 Q 聯講好好輕啊！我覺得幾輕身幾好。我而家貓屎好輕身啦，幾好用嘅。並將嗰啲好純嘅嘅話，咁對方嘢而家點樣？下一鋪再介紹或者編排。We were defeated. 好耶！好啦，我哋最後一位挑戰者。我呢個 keyboard 都好好。嘅 keyboard 我哋下一個Here are your rewards from this. 泰國的高個 keyboard 我哋睇嘅大嘅卡，插過嚟點解分開？係喎，個手指都係。Participants down. 好啦，咁前面嘅朋友咧，我就同你哋安排個時間，而家嘅話事先係啦，咁就意思咧，我哋後面仲有8至10分鐘嘅挑戰環節，咁就前面坐喺度等嘅朋友仔咧就麻煩再等多我哋8至10分鐘，咁我哋大家一齊就